Hello，大家好，我係 Fanny 啊。今日係6月8號嘅一個好重要嘅日子，因為美股又跌啦，香港又跌啦，全世界今日都低收嘅基本上。咁我哋又請嚟，我好想日日都請教住我嘅投資顧問 Frankie 啊。咁啊，因為喺今年我哋最新3月嗰個跌浪裏邊咧，咁啊大家如果都有睇到Frankie 喺3月尾4月頭嘅 video 咧，咁應該都獲益唔少嘅，係啦，咁啊得着唔少嘅。咁啊今次亦都有個調整，咁啊上個咁啊想同阿 Frankie 回顧翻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啦，同埋咧就係呢個拆解下呢個跌市裏邊究竟係邊一個係源頭咧？咁今個禮拜咁多嘢，即係嚟緊呢2個禮拜 SpaceX 啊，或者係美聯儲啊新處長啊咁樣，咁好多新嘅嘢發生，咁會邊啲人我哋應該要關注，或者呢個跌市裏邊又可以做啲乜？咁今日就興合合嘅時候就同大家拆解下。咁首先就係2月嘅時候咧，阿 Frankie 就直接幫我哋分析咗個韓國股市。咁我哋好多客咧都一齊就都我自己都買咗即係 Samsung 啦，買咗 SK Hynix 啦。咁上個禮拜尾呢個禮拜頭，你幫我哋係 lock 咗 profit 嘅，應該就全 exit 啦。咁基金嗰啲都 exit 咗。咁但係嗰陣時未跌嘅喎，我想請問下，因為我其實覺得我哋除咗話睇市之外，要學多啲心法。嗰刻有啲咩 trigger 到你升咗咁耐，去到嗰刻先至決定全部都要 exit 咧？好。首先講清楚就係我哋其實對 memory 呢個板塊唔係睇淡嘅。其實我記得我上一次我哋有段片都解釋過，就係而家成個 AI 基建好多嘅板塊啦，唔同嘅板塊。咁其實每一個都有佢自己優勢喺度。咁見到啲資金都係不斷輪動喺唔同嘅地方度炒。咁而實際上我覺得 memory 都仲係 OK 嘅。咁點解我哋會之前可能 lock profit 咧？最主要真係睇翻有少少技術因素啦。咁有幾樣嘢。咁首先就可能睇翻佢個股價上面啦，真係超買得好緊要。即係講緊可能3月頭到5月底應該 total 股價，譬如 SK Hynix 升咗超過100% 啦，Samsung 都接近100% 嘅。咁如果同個50天線啦，即係一個比較重要嘅平均線去比較啦，其實好多股票都講緊升咗，即係比條50天線偏離咗80% 咁多。係啊。咁係一個即係以往嚟講都係一個比較少見、比較誇張嘅一個情況。啲人而家唔買 SK-II 嘅護膚品，買 SK Hynix。係好誇張。咁見到台灣、韓國嗰個火熱嘅程度，即係 market 好 hot 嘅程度都幾緊要嘅，即係見到好多散戶入場啦，見到好多槓桿 ETF 出咗場啦，咁變咗令到個市場嘅氣氛推得好高，即係啦，即係見到好多可能年青人啊，即係見到好多少年股神，係啦，咁實際上呢啲股票係有質素嘅，即係我哋唔係講緊話佢哋已經泡沫爆破。佢個基本面唔係真係有太大問題，但係真係好多一啲可能利好因素啦、啲正面嘅因素啦，大家似乎對個股仔好熟啦，咁咧變咗就去到呢啲位置，我哋覺得再 upside 嘅空間未必多，又或者個值博率唔夠高，咁所以點解會可能喺咁多樣嘢 take profit 裡面我哋會先將嗰個 memory 呢個板塊上面 take 咗 profit 先。係，因為都越嚟越多人直接買韓股啊，各樣 ETF 都興合合。咁去到禮拜3嘅時候咧，我又見到你先喺Broadcom 出業績之前 exit 咗。係呢個有啲運氣啦，當然就咁。其實呢個就冇乜特別嘅，因為其實過往我自己有印象啊，好多次 Broadcom 出業績之前，其實同 Nvidia 一樣，好多呢啲就算出到靚業績咧，都有好多時都會跌嘅，即係呢啲咁大隻嘅公司，始終計數就好容易計嘅，即係大家都會知道呢啲公司嘅業績會好。咁但係你話再有啲新嘅 catalyst 咧，似乎就難見到啲。咁所以就 AVGO 出業績之前，應該如果冇記錯，5個交易就升咗15% 左右。咁所以就好似又係去到嗰啲位又講緊個直播率咯。係啦，個直播率好似冇之前咁高，咁所以就亦都係其中一個 lock profit 嘅時間咯。係，咁即係頭先講韓股就係因為你覺得佢離50天線拋離得太遠，反映咗好多好消息，但係都仲睇好嘅。Broadcom 都係一間仲睇好嘅公司，不過又係出業績之前即係升咗15%，同埋個股性咧就係你記得佢出親咧都好似 Nvidia 呢幾次都係出親之後都係點都 surprise 唔到大家嘅，因為已經考第一，喺第一之後佢都係繼續考第一，咁就冇乜 surprise 咁樣啦。OK，咁去到禮拜5嘅時候，你就相對我見到港股你就減多咗好多嘢，係咪？咁因為係咪因為禮拜4嗰晚即係 Broadcom 啊，另外仲有3間公司出好好嘅業績，但係都跌啦。
呢個都唔係話直接太大關係，我反而港股嗰邊咧，我哋就一路個睇法可能相對謹慎啲啦。咁因為畢竟港股本來啊，即係尤其是啲指數相關嘅股份咧，我哋成日都講就可能個基本面唔算話特別好啦，受惠 AI 嘅程度唔算特別高啦。咁資金流上面亦都見到今年外資當然不嬲都唔係太 favour 港股嘅，咁連北水都唔係太中意港股嘅話咧，我哋不嬲就對港股嘅睇法咧冇咁正面嘅。咁但係之前咧港股我哋一路見到就係個別一啲明星板塊、明星個股咧，即係我哋之前有講嗰啲半新股啊，啲盛其實做得幾好㗎嘛。寧德時代嗰啲全部都係啊，都做得好好。咁但係去到上個禮拜3、4、5就開始見到個情況就係，咦好似轉差緊咧，即係我哋見到就係似乎資金嘅流走更加全面咗，即係由啲指數股去到連啲明星嘅股份，其實即使明星股份流走都好啦。其實啲錢唔係去咗啲防守股度，其實係幾全面嘅，連啲防守收息嘅嘢都一樣跌嘅。咁呢個情況，我覺得好大程度上就係真係一個比較明確嘅資金流走啦。咁而呢樣嘢，我諗個 background 始終就係近期，即係我諗大家都會講得好多嘅，就係一啲資金嘅限制問題啦。即係可能一啲跨境嘅資金嘅流動問題啊。即係啲外國，因為港股好多外資啦，即係啲外資。香港本身就係一個角色，就係應該係中國同外國嘅橋梁嚟。係啦，咁啲外資就有啲擔心，即係我哋嘅政策風險。係，冇錯。咁所以就短期後就可能要走一走先。係啊，或者係連北水都係啦，即係可能喺北水嘅角度就係本來可能覺得港股都係一個幾好投資嘅地方，但係去到呢個 moment 就係開始大家都會擔心，就係原來流落嚟香港都會有其他風險喎咁樣。咁所以見到 even 香港其實本地好多股票都係即係AIA 啊，或者啲銀行啊、地產啊，其實都幾全面嘅。咁所以我哋感覺上面港股嗰個勢頭都係比較弱啲嘅。係啊，上個禮拜五啊 Alex 有個 seminar 好印象深刻，佢嘅比喻就係港股就時不時有炸彈，美股就時不時有彩蛋，即係呢個形容詞真係好搞笑。咁上個禮拜五喺美股都有個黑色星期五，係咪？星期四由嗰3隻靚嘅股票又跌咗，即係好業績但係跌。我成日記得阿 Frankie 講咧，就係好消息但係跌，或者即係咁你就真係好差。壞消息但係升咧就好好。咁係咪因為咁所以即係令到大家又好恐慌咧？因為成個 market 都話哇 SpaceX 又係啦，即係啱啱譬如話個飛龍啊嗰啲job 嗰啲，即係令到大家覺得經濟幾好喎，唔使減息喎，甚至乎可以加息喎。咁其實咁咪逐樣分析下係邊一個源頭咧？我諗幾樣，即係佢一定唔會係單一事件而造成嘅一個跌市啦。當然，咁禮拜五嘅時間確實好誇張啊！納斯達克指數應該跌咗4.8%。係啊，我真係見到嗰張，我碌前啲嗰條陰燭好似真係好耐冇一個 index 一支陰燭跌咗差唔多3個禮拜嘅升幅啊！係啊，仲係由頭跌到尾喎，冇水花。而且應該係上年即係關稅戰4月以嚟最大單嘅跌幅。咁同埋講緊唔係淨係大嗰啲跌啦，細嗰啲跌得更加誇張。好多即係可能之前啲熱炒嘅板塊，頭先講 memory 啊、CPU 嗰啲，全部雙位數跌幅，咁都真係幾緊要。咁我諗逐樣嘢拆解啦。咁第一樣我諗今日即係或者星期六見到所有 news headline 都係講呢樣嘢，就係加息啊。即係大家都可能擔心咁就係美國個非農就業數據咁好啊，即係10幾萬份嘅增長，咁應該唔使減息不特止，有可能要加息啊。呢個就係一個導火線啦。咁所以就變咗大家令到就係唔係淨係股票跌嘅，債券、黃金、商品、crypto 全部都跌啦。當日就咁，但係如果真係再細睇翻，當然個非農數據真係好嘅，即係今次嗰個數據係比預期中好。咁但係唔係話一個數據就會令到成個股仔由減息變咗加息咧？其實我哋睇翻唔係嘅，即係如果你睇翻就係過去呢2-3個禮拜，其實驚加息呢樣嘢唔係今日先發現，早2個禮拜大約油價喺100蚊樓上，其實市場對加息個憂慮更大嘅。即係如果睇翻一啲 CME 啲 futures 一啲Fed Funds futures 嘅數據去顯示咧，大約應該2個禮拜前左右啦，其實 price 緊9月前減息嘅機會有50%。咁只係因為最近油價開始回落啦，咁見到個加息預期落翻30%。咁其實經過咗禮拜五嘅非農數據之後咧，有個機會咧由30%彈翻上38%。咁係咪話真係好覺得一定加息咧？其實唔係嘅，咁只係拎咗呢個做藉口咯。即係債息其實都係講緊反彈咗3-4個 basis point，唔係話真係一個一嘢升咗20-30個 basis point，大家覺得一定加息啦咁嘅環境。所以我覺得呢樣嘢第一個就係有少少係拎呢個做偽命題嘅。
即係因為好多嘢跌咗，咁大家就話原來驚加息。咁但係實際上，如果你睇翻個加息預期咧，唔係真係咁高嘅。咁第二個原因就係頭先講 AVGO 啦，咁大家就可能拎住AVGO 出完份好嘅業績，優於預期嘅業績，點解都跌咧？咁樣，主要唔係就係佢跌喎。係啦，咁就拖冧埋成個市啦。咁其實 AVGO 真係如果要拆解翻業績啊，其實我哋見到嘅問題，又或者其實點解會佢個股價跌得特別多咧？其實個關鍵嘅原因唔係喺份業績上面，而係喺個記者會上面，即係應該有電話會議上面。咁電話會議佢 CEO 都有講過，就係而家 Google 咧再唔係單單會揾 AVGO 去設計 TPU，咁可能之後會揾聯發科啦，會揾世芯啦，即係兩間台灣嘅公司。咁呢個先係我諗係一個 AVGO 自己本身即係單一個股點解會跌得咁緊要嘅原因，就係之前因為 AVGO 基本上獨攬咗 TPU 嘅生意嘅，咁之後可能會有競爭者啦，會有世芯，會有聯發科。咁呢樣嘢我自己覺得就係唔係反映緊 AI 成個行業嘅問題嚟㗎嘛，係一個單一公司嘅問題啊嘛。咁所以就又係一個少少藉口嚟嘅，即係可能係一個藉口俾咗 market 一個成個 market 去 take profit 或者有個 profit taking。咁第三個原因咧就係佢講到SpaceX 啦 ，SpaceX 預備喺應該今個禮拜五上市，6月12號啦。咁呢個又係一個大家會擔心會唔會抽乾個市場資金咧咁樣。咁但係實際上又係其實如果你睇翻而家嗰個抽水嘅規模啊，其實講緊 SpaceX 只係集資750億啫嘛，750億對於美股一個咁大嘅 pool 嚟講咧，唔係真係一個咁大嘅數字嚟嘅。咁同埋而家講緊好似最新啱啱禮拜六我見到個新聞都係講緊個超額認購都係1倍啫，即係千零億美金啊。咁所以就如果講緊成個咁大嘅 market 嚟講，千零億亦都唔係一個咁大嘅數字。咁當然啦，其實有後續影響嘅。後續嘅影響就係 SpaceX 如無意外會好快納入指數。當好快納入，被動資金就係啦 ，exactly 就係如果譬如入 QQQ 咁啊，始終一上市，如果講緊而家預計嗰個市值1.8萬億左右啦，會係全球第7、第8大嘅一個市值嘅公司。咁當你納入指數，你好多被動資金一定要追入去，就變咗要沽翻好多一啲本身啲 Google 啊、Amazon 啊、Nvidia 等等。咁所以呢個亦都可能係一個原因，但係都係一個短線嘅因素。呢啲亦都大家早知啦。係咯，同埋大家都其實係好早知。唔係新聞。咁第四個原因咧，就可能係講緊啱啱禮拜五晚凌晨嘅時間出嘅新聞就係 Meta。咁因為 Google 咧就上個禮拜嘅時間集資咗800零億美金啦，佢本來預計800嘅啫，反應太好，咁到最尾800零億。咁下一間就到 Meta 啦，咁大家又講緊佢可能都要集資幾百億美金。咁呢個有可能係令到大家因為 Meta 當晚就即刻急跌咗，咁又係一個少少嘅恐慌喺度。但係其實要諗深一層嘅話咧，其實呢個唔係壞消息嚟，即係你 Google 集咗資咁多錢 ，Meta 集資咁多錢 ，SpaceX 集資咁多錢。其實每一間大嘅公司 ，OpenAI、Anthropic 都會集資咁多錢。佢真係要有錢先可以。到最尾就係啲錢會使翻落 AI Capex 度咯。咁使落去啲 AI Capex 嘅意思就係啲上游嘅基建呢，到最尾係收錢嗰班嚟。咁所以大家可以計到就係應該如無意外，2027年個 AI Capex 咧會由今年大概 total 7000億應該會升到過萬億㗎啦。咁正常嚟講，咁即係應該嗰啲公司係受惠而唔係受影響啦。咁所以變咗，其實呢次跌我又覺得係一個唔係太 valid 嘅原因嚟。咁最後仲有第五個原因就係有一間好出名嘅研究機構啦，叫做 SemiAnalysis 啦。咁 SemiAnalysis 就係應該禮拜五嘅朝頭早香港時間朝頭早，咁出咗份報告嘅，就係分析翻 Nvidia 最新個 Rubin 個機櫃咧，可能要用一啲 memory 嘅額係少一半。黃仁勳好似澄清咗係咪？唔係黃仁勳澄清，係 SemiAnalysis 個老細自己走出嚟澄清翻就我唔係咁嘅意思嘅，即係我唔係話佢個需求少一半，佢係話因為供應唔切 ，Nvidia 為咗要確保到個供貨順利咧，所以將就下令到個 memory 嗰個即係其實係一個 product 嘅 design 嚟嘅，呢個 product 本身嘅 design 就係少啲 memory 嘅。咁啊，係咪？因為本身係多啲，咁但係因為你真係攞唔到貨。係啦，即係本身佢個 spec 就係係啦，係個 product design 嘅問題，唔係因為唔需要，唔係因為個 market 唔需要。其實調轉係佢都講緊係更加反映到個供不應求嘅情況。咁所以呢樣嘢我都覺得係即係 market 可能拎咗呢啲唔同嘅所謂鬼故事啊，即係當升咗好多有一啲 profit taking 出現嘅話咧，總會有唔同嘅原因喺度。咁我哋第一樣嘢就要分析翻。
究竟呢啲原因係合理定唔合理咧？係咪真係一個 fundamental change 咧？淨係純粹一個 sentiment 嘅 change 咧？咁樣咁我覺得就似乎頭先講嘅5個原因咧，我都覺得唔係一個長線基本面。咁 Google 集資就即刻插水啦，咁其實都係有啲無辜喎，因為佢其實集資個反應又係好好，超級好㗎，對間公司係超級好咁。我覺得長線調進係好事嚟，係不過又係講永遠都係長線同短線有個落差喺度，即係其實呢樣嘢唔單止 Google，即係之前可能由 Oracle 開始，每一間公司可能有個使錢嘅需要咧，大家就會諗緊啊，你使咗錢，但係你未到回報期啊嘛，先沽為敬。係啦，咁但係其實 Google 我覺得係即係聰明嘅，佢係第一個即刻出嚟抽水嘅話咧，變咗佢係一來佢集資好多，其實佢好誇張，佢只用咗幾日嘅時間集資咗800幾億，多過 SpaceX 嘅，其實嗰個金額係，咁所以呢樣嘢係其實反映到就係佢嗰個攞錢嘅能力好高。巴菲特佢哋都即係加碼100億啦。係咯，即係攞100億出嚟，咁所以其實就係本身個 market 比較脆弱，所以嚇一嚇。係啦，因為你真係升得太高，同埋個槓桿可能真係已經升到比較高嘅情況。當一有 profit taking 就會比較大嘅跌幅同埋比較大嘅波動。係，咁我哋其實如果大家睇翻之前我哋喺上一個大跌市，即係3月嘅時候，3、4月都出咗啲片啦。咁嗰陣時就阿 Frankie 就成日提住咧，就跌市嘅裏邊咧就係要 study 下有啲乜嘢相對硬淨嘅股票咁樣嘅。咁喺呢幾日嘅大跌市裏邊，你有啲咩嘅觀察係邊啲股票、邊啲板塊比較硬淨啲咧？其實如果睇翻禮拜五咧，尤其是特別留意禮拜五咧，因為禮拜五就係跌得比較多啦，同埋幾恐慌嘅一日。咁我哋見到喺咁恐慌嘅市場裏面，尤其是 AI 基建咧，其實就差唔多齊上齊落嘅。咩叫齊上齊落？就係升多嘅股票咧，全部都跌得多啊！即係譬如講緊 memories 嘅公司啦，講緊 CPU 嘅公司，ARM 啊、Intel 啊、Micron 啊、SanDisk 啊嗰啲，全部升得多就跌得多。咁升得少啲嗰啲又會跌得少啲啦。當然台積電嗰啲個 beta 會比較細嘅，升得又跌得少。咁唯獨是有一個我自己觀察到少少啊，真係喺過去呢2個月升得好多嘅板塊。喺個調整裏面係相對硬淨嘅，就係 cyber security 啊，咁一啲即係網絡安全類嘅軟件股份。即係大家沽就唔沽佢住啦，沽晒其他。係啊，因為比較上個禮拜五講緊，如果成個 cyber security 嘅板塊去計啊，應該平均跌3.幾個 percent。咁講緊個升幅嚟講，其實佢一樣升得好誇張。咁頭先講過有譬如 CrowdStrike 啦，即係 Palo Alto 啦，呢2間公司都係啲 cyber security 嘅龍頭啊。上個禮拜都出咗業績嘅。出完業績其實佢反應唔算特別好嘅，即係都跌咗少少啦。但係去到禮拜五嚟講，見到個沽壓唔算好沉重，即係可能都係講緊跌3至4個 percent 左右。咁以禮拜五嘅嗰一種跌勢嚟講咧，其實跌得咁少咧，係見到啲投資者係幾識貨，即係唔想沽佢哋出嚟。咁呢個我覺得係可以值得去留意嘅。咁呢啲係咪咁強勢嘅？即係如果去到佢真係都跌得多，就有機會係跌市嘅。即係你話最強嘅股票都跌埋，就應該可能係見底嘅啲息。可以留意下咯，即係佢唔一定會大跌㗎，即係好老實講，因為呢個係即係佢可能強到係唔係好大跌都得嘅，係啦，呢個我覺得係其中一個因素啦。咁但係我諗最關鍵就係諗翻個 background，即係個 fundamental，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喺個跌市裏面2部分啊，即係2部分就係基本面上面我哋要做好功課，就係邊啲公司其實個底層個邏輯係好 solid 嘅，完全唔受而家譬如講緊，就算加息都好，或者就算有啲咩AI 嘅因素都，其實個底層邏輯最強嘅公司咧，咁係應該理論上係最硬淨，同埋之後升得最快。咁第二個原因就係即係第二個因素就係技術面上面邊啲跌得慢，或者係個抗跌力最強。而到最尾最先升嘅，即係升得最快嘅嗰啲嘢，亦都係應該係 leader stock 咯。好，咁啊，暫時睇到係 cyber security 就暫時領先喺星期五。我諗即係有少少原因嘅，因為其實實際上今次跌落嚟啦，好多都係所謂 profit taking 啊，即係啲我賺咗好多錢啦，我就沽翻落嚟。咁而 AI 基建呢個板塊咧，其實我哋自己都可能上年年底開始講。升咗成半年時間，其實 cyber security 係遲啲嘅。cyber security 嘅真正嘅升浪係4、5月先開始嘅，即係成個軟件都係啦，應該咁成個軟件股其實由今年年頭大家 Anthropic 開始出咗之後，大家都好驚軟件會俾人顛覆啊嘛。咁呢個 concept 其實係啱嘅，
即係真係有好多軟件公司有可能被 Anthropic 顛覆或者會有受到影響，咁所以個股價跌落嚟係合理嘅。咁但係我諗今次4、5月今次呢一 round 嘅業績出咗之後，係見到有一啲軟件公司似乎唔係真係咁受影響。即係其實連 Anthropic 佢都要幫襯佢。係啦，佢好冇錯。生意，你用緊佢啲嘢，你一路都係用緊更加多需要 cyber。咁所以我哋其實之後一段時間啦，即係其實我哋由5月出業績之後啦，我哋都擺咗唔少嘅心機落去研究一啲軟件公司，究竟邊啲會係冇咁受影響咧？邊啲個 fundamental 好啲咧？其實呢個反而我覺得係下半年嘅機會嚟嘅，因為其實而家普遍投資者咧應該成手都係 AI 基建，但係 AI 應用類即係講緊軟件類嘅公司咧，應該大家都係 underweight 咗唔少。咁所以當個市一扭轉或者係我假設今次即係跌完之後開始冷靜翻，慢慢升翻嘅話，其實大家去重組翻成個組合嘅話咧，唔排除會擺多啲落翻去呢啲軟件類嘅公司度。咁所以邊啲軟件公司好咧，亦都係我哋之後要做多啲功課嘅一部分。咁我好期待住阿 Frankie 嘅分析啦，因為我哋啲客咧就每一日都可以收到阿 Frankie 佢個人嘅睇法啦，同埋點樣去 trade。咁啊，上個2個禮拜都提咗大家，即係關於韓股啊，上個禮拜係都提咗美股係即係大家需要留咗啲乜。咁啊，即係有人幫手去護韓就好好嘅。咁啊，如果你唔想自己吹得咁辛苦，又可以揾阿黃國英幫手啦。咁我哋都即係如果係 PI，我哋都可以揾阿 Oscar 同阿黃國英幫手嘅。咁啊，去到我哋今日港股啦，港股你有冇咩睇法咧？今日而家絕插一聲又變翻24,000喎，係啊，即係陰公係啊！你成日都提住我哋嘅其實，不過始終係我哋嘅主場，咁我哋都仲有留守住一啲係啊。咁啊，應該點？你點睇咧？今日有冇啲咩？今日其實如果你要計嘅話，全世界去計啊，香港應該算跌最少㗎啦，即係因為已經跌咗。係因為本身大家持倉唔多嘛，即係我成日都講今次係一個 profit taking 嘅時間，咁所以韓國升得最多，今日又 profit taking 最多啦。日本都多，咁又會跌翻多啲。香港因為不嬲就已經大家都冇乜啊嘛，咁所以跌落嚟相對嚟講跌少啲嘅。咁我自己覺得就香港可能偏向防守性跌咯。咁我哋其實都唔係話即係完全排除晒港股嘅投資價值啊。咁我哋都成日講，譬如啲石油類嘅股份啦，咁我哋都提過好多次，其實比較硬淨嘅。咁啊，譬如今日中海油、中石油都升，咁所以就我諗成個部署上面始終都係會謹慎㗎啦，即係成個港股。但係揀一啲防守性啲嘅嘢都仲係 OK 嘅。咁但係 overall 成個 portfolio 個佔比上面，我諗港股都唔可以太重咯。係。咁啊 Frankie 都話：我哋今日就算係連寧德時代嘅盛雲之前你幫我哋買嗰啲，你都覺得有啲係可以去 lock profit 係嘛？個原因係因為咧尤其是譬如寧德時代啦、蘭喜科技啦，即係呢啲股票咧，其實比 A 股個 premium 都幾多。即係當如果市場冇事仲係 OK 嘅時間咧，大家就唔係好理呢啲因素。咁但係當個市場開始見到開始轉弱啦，個氣氛唔係太好。拎啲嘢嚟拎出嚟 take profit 又好，或者資金流走都好啦，其實就會每一個小項咧都會成為一個藉口。咁寧德時代講緊可能比 A 股今日個 premium 30幾個 percent，蘭喜可能係40幾個 percent 添。咁所以就變咗呢啲又大家都一定會有啲 profit 喺手嘅公司咧，都可能會拎出嚟做 take profit 嘅藉口咯。好，咁啊跌咁多，你覺得跌完未啊？我覺得暫時未咁快，好樂觀嘅，即係講緊譬如嗱，我今日想買嘢，問佢可唔可以買嘢，佢話唔好買嘢，唔好買嘢。因為中港尤其是港股咧，其實 A 股就另一個股仔嚟，港股咧始終頭先講，即係資金流走嘅問題係明確嘅。就算有反彈都好啦，其實好難出現一個比較持續嘅升浪。咁呢個部分我哋暫時就未話太覺得有轉勢嘅情況。咁至於台灣、韓國或者美國啦，其實講緊跌市都係第一日啫嘛，即係禮拜五先係正式嘅一個大跌市嘅開始啊。咁唔係話會持續好長時間嘅，但係我覺得個關鍵就係今次係一個 deleverage 啊，即係大家因為過去一段時間好多散戶或者好多資金浪到個盤好大，即係個槓桿好高。咁當一調翻轉嘅話咧，韓國啊、台灣嗰啲係咪幾倍咁？係啊，好多。所以後生仔好快就財務自由，而家又要翻工。冇錯，係啦。咁所以就大家可以想像就係當啲嘢 deleverage 咧，其實冇咁快，唔係講緊1-2日就可以完成嘅。咁我哋覺得就即係有所謂嘅
主動嘅被動嘅斬倉啦。被動斬倉即係可能你跌穿某個 level，你個證券行直接會斬你啦。咁其實被動斬倉係第一陣嘅，之後譬如假設有個反彈都好啦，彈完之後都仲有一陣所謂主動減倉，因為大家經過咗一次咁恐慌嘅時間咧，彈翻上去，大家有 profit 喺手嗰啲都會不如我唔好做咁大 leverage 啦，會減翻啲倉位嘅。咁所以就唔會話一兩日就完成咗成個 process。我哋覺得就可能有定個心理準備，有即係兩三個禮拜都係好合理嘅一個 consolidation 啦。咁而且就即係之後我哋今個禮拜都仲有好多唔同嘅事件啦。即係頭先講，雖然頭先講嗰5個因素咧，都唔係一啲長期影響基本面因素，但係都係中短期因素嚟嘅。即係頭先包括咗大家驚緊加息，咁禮拜3就出 CPI，咁 CPI 如無意外咧都會升到3年高位。咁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可能嘅 trigger point，又令到大家又擔心緊加息啦。咁第二樣嘢就係 SpaceX， 頭先講過，雖然 SpaceX 長線唔會影響到個 market，但係始終短線就係講緊佢一啲即係被動資金啊，啲 ETF 會要做啲 switching 啦，可能要加 SpaceX 要減其他嘢，咁又係會有啲影響。咁所以我哋覺得就可能未來呢2-3個星期啦，會好波動嘅，即係無論跌剩反彈都好啦，個波幅會非常之大。咁我哋喺呢段時間就可能係即係觀望住先咯。咁可能最緊要就將部分嘅倉位可能減低翻少少個倉位，有翻一啲現金部署咧。咁我哋就喺呢段時間頭先講啦，做好功課，即係邊啲公司好嘅話，我哋之後有個低位就慢慢去再做部署啦。係啊，我星期六同阿 Oscar、蔡金強我哋啲基金經理嗰個慈善午宴咧，我都問 Oscar 仲減唔減啊？跟住佢話：你滿倉啊，滿倉要減嘅喎。係啦，即係呢個係風險管理嘅一個原則啊，因為真係跌咗落嚟就需要減倉嘅。咁所以成件事都係，譬如我哋都有啲客人係長期啲錢等喺度等股災買股票，只不過幾個股災之後都仲未係好買，咁可能就真係認真做好功課，咁可能分段買啦。如果一次過決定唔到幾時有股災，我成日都覺得分段買係簡單啲嘅。即係好似而家黃國英，我哋講完個講座，我哋今日都收到好多嘅查詢，好多人想買，咁亦都好多人想sell咗啲基金，sell咗啲股票轉嚟Alex 個分，咁呢啲係一啲分段嘅做法。總之就係你想有啲股票嘅 exposure， 你唔想一次嘅 make decision， 你就去分段。你唔想自己睇得咁辛苦，你就揾啲你信得過嘅基金經理去幫你去睇住。咁我嗰啲咧就除咗交俾阿 Oscar 同阿 Alex 之外，我哋都好靠下 Frankie， 就係直接嘅股票去幫我哋去睇住啦。咁如果我哋大家想繼續聽阿 Frankie 佢嘅睇法，當然你可以係我哋嘅客人，擺足夠資金吹股票啦，咁就每一日可以睇。咁如果唔係咧，7月中咧，阿 Frankie 亦都會同我哋講下佢第3季嘅睇法。咁Alex 黃國英咧就啱啱就星期5就講咗，其實咧你唔好你俾心機啲聽咧，其實好多心法嘅嘢。我覺得即係我喺度諗翻轉頭，真係好多講心法，就唔係同你講而家買咩股票，而家高定低。其實嗰啲心法你學完之後咧，你自己識得去操縱。咁亦都好多好搞笑嘅位，我覺得係好值得聽翻嘅，喺我個 YouTube channel 大家可以揾到。咁去到月中6月17號，咁Oscar 蔡金強先生咧就幫團結香港基金籌款，咁亦都有一個 over 1個鐘頭，佢會講啲咩咧？其實一定要講息口啦，係咪？咁大家好關心3大巨頭上市會唔會令到而家即係個資金真係冇個市，即係拱到 AI 拱到盡頭就冧咧，會唔會發生咧？咁美國中期即係選舉係咪真係即係 Donald Trump 會唔得咧？不過我覺得最緊要重中之重，佢其實都係講緊息口，即係因為而家 AI 嗰啲競賽咧，其實個息係好影響佢哋集資啦。係啦，同埋佢哋嗰個即係公司嘅盈利各樣嘢，咁所以即係我識嘅人裏邊咧，我諗 Frankie 都係啦，息口判斷得最準確，起碼喺呢10年裏邊，我見到都係阿蔡金強嘅，咁所以無論係投資者或者係做生意咧，我哋都會擺條 link 喺度，你可以捐錢，跟住可以聽翻嗰個錄影。咁跟住我哋7月亦都我會訪問阿 Alex，亦都會訪問阿 Frankie。咁我哋啲客人就幸福啲，咁就可以每一日聽到 Frankie。所以記得聽每朝幾分鐘，聽下美股，聽下港股。
咁又實用又落地，咁啊好咁辛苦啊 Frankie，咁啊大家真係可以用心去聽。但係究竟追呢一個 moment 你需要減倉加倉，其實由第一睇翻你個倉位，咁同埋你真係要判斷下你有冇睇到你嗰個板塊，因為譬如好似我哋呢幾日，其實我哋都上個禮拜五我哋加咗石油股啦。今日我哋都想繼續去加翻呢啲，因為比例上大家都係少，但係呢啲都係一啲我記得 Frankie 話 natural 對沖嘅方法。咁同埋而家即係佢哋嘅盈利啊 ，Frankie 講過好幾次啦。咁嚟緊石油個價格升咗幾級，咁其實下一個業績其實反映翻個盈利個息口又好吸引，咁啊，所以大家亦都可以睇睇呢啲嘅板塊啦。咁啊，我哋繼續做新聞，唔係繼續做新聞，跟住留意住呢啲新聞嘅發展。咁有啲乜嘢嘅，我覺得好重要，大家想有啲啟發性、有啲參考咧，我又再訪問下 Frankie。咁啊，有冇補充啊？有冇啲嘢漏咗你好想分享嘅？都冇啦，係啦，即係我諗最緊要都係知道今次嘅即係呢一次嘅大跌市啦，即係其實呢2日嘅大跌市啦，我覺得都係一個牛市裡面合理嘅調整咯。即係呢個唔係一個話因為大跌市大家又開始拎翻泡沫爆破啊嗰啲嘢，我覺得暫時唔係呢個方向嘅，即係始都係一個合理嘅。即係唔係上年11月話AI 爆破啦？係啦，咁我哋覺得係即係只係真係短期升得非常之急，一個好合理嘅回吐咯。咁只係即係有個變咗 deleverage 又好，一個即係去槓桿嘅成分之後，咁可能係要翻幾個星期去消化。咁啊，俾翻啲機會，因為一路都有啲朋友覺得哇 AI 升太多啦，美股升太多啦，即係就算港股寧德時代啊、盛雲啊、冷氣都全部升太多啦。哇 Mininet 我見到得翻400幾啊，真係呢啲真係啊高風險啊。咁啊，所以就亦都俾翻個機會俾大家再認識呢啲股票嘅硬淨程度，即係跌起上嚟邊啲真係相對強。咁如果你未增加 AI 嘅投入，咁可以趁呢段時間做完功課去加翻啦。咁啊，多謝晒 Frankie。咁啊，希望大家覺得資訊有用，又可以捐下錢去幫助下人啦。咁啊，如果係想收到更加多阿 Frankie 嘅資訊咧，咁啊就可以填咗個問卷或者 WhatsApp 我哋係啦。如果想開戶口咁啊做我哋嘅客人，咁啊收到阿 Frankie 嘅資訊咧，咁可以聯絡我哋嘅客戶經理，咁佢哋會話俾你聽個情況或者個安排係點樣。唔該晒 Frankie，多謝晒。Thank you。拜拜。拜拜。